個衣，我哋終於開始咯。我哋終於嚟到食壽司郎。睇今日嘅蝦脆唔脆？邊個嗌嘅嗰啲人？麻辣雞呢個？個蝦超好味，好脆。覺得我味啊！而家就食呢一個啦。你哋影埋先啦。有腐皮嘅，留俾你。好啦，我而家就開始食呢個啦。好啦，試下啦。睇住下，食咗新。OK。佢嗰個咧，請祝你考完試，當哥影唔到。我真係好食。驚俾係啦，佢個蟹柳係碎晒啦，跟住仲有啊，佢係有呢個沙律醬嘅全部。我哋間烏冬嚟到啦，而家。嗰個腐皮壽司啊！係啦，你想？食牛肉啦，仲有你呢塊腐皮。我大家咁薄嘅，超薄嘅腐皮。好多嗰啲烏冬麵嗰啲汁，啲烏冬好味，係幾腍，有少少硬啦又。嗰啲牛肉啊，食緊汁嘅。大家，我食炸啦！我見啲牛肉可以食咗先，因為浸得耐有啲硬，好味。個北京同到北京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間餐廳。哇！要縮我，不斷啲縮我出嚟。哇！呢個係真係勁。試下先，試下。哦！你哋啲花好邊度食啊？香到爆啊！喂！你粟米湯就係粟米湯嚟。有得。好味，我到去第二個啦。第二個。我食咗先。好啊。而家就嚟食呢個唔知乜嘢餐廳，類似日本嘅餐廳，跟住就嗌咗哥哥一篇嘅粟米湯，仲有個檸檬茶，所以我而家有食呢個蛋煎chicken包，冇 chicken 嘅對住。哦。蛋係做得好食㗎。有咩感覺啊？好好食啊！Hello， 大家又嚟到個北京同劉伯基，我哋今日就嚟到翻呢間餐廳啦，俾大家睇下個標誌。琴日先嚟完嘅餐廳啦。今日真係好好食，所以嚟食多次。你睇，我而家就係食緊呢個炸雞。哦，成個波咁樣嘅。好啦，而家嚟咗一個新嘅嘢啦，就係個炸雞都幾好食。
講嚟咗啲乜嘢啦？嚟咗呢個三文治，冇錯啦，呢個蛋三文蛋治。三文治啦，我而家開始試食下先啦。哇，好味！佢嗰個都好似好脆嘅，係啊，好脆。仲有少少菜啦入邊。快前開盤咗成嚿咧，定晒先。好啦，大家我哋而家就嚟咗呢個好勁嘅炸豬扒。好啦，我就而家試下。太大啦，擘大唔大個口。好炸豬扒，好熱啊！哇！好正，係啊，有啲皮啊，都炸，啲皮好脆。佢就啲菜咧，切到一粒粒咁嘅，同埋好似燒肉汁，就係咁咯。拜拜。最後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，為咗幫我哋達到100訂閱，大家記得快啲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